哎呀 ，BB 做幾耐啊？好快，仲有5分鐘。1個鐘前都係咁講啦。你而家真係催我啦！啱啱一齊嗰陣時唔係咁噶喎，而家玩厭啦，悶啦。悶就梗噶啦，我 mon 都爆機2次啦，畢業裝拎埋啦，你個妝咧仲化緊啊，街又係你話要去，電影又係你話想睇，咁遲到你又怪邊個啊？我呢啲已經唔係叫催促，我叫善意提醒。我俾咗2錢，我一巴煎咗你大西洋嗰度啦。你化妝要1個鐘，你咪同我講要1個鐘咯。你死都話要5分鐘，咁我就自然係信你要5分鐘噶啦。哦，原來又唔係嘅，依家點啊嚇？男性同女性嘅生理時鐘原來唔同㗎。What the hell？其實我就真係唔係介意你化妝要咁耐，我係介意你玩弄我感情啊！你喺度欺騙緊我感情啊！之後你仲要調翻轉頭嚟情緒勒索我唔玩，你一槍打死我不如。BB 唔好嬲豬豬啦！我機都唔打啦，我就睇住你化妝好冇？我最中意就係睇你化妝噶啦！咦，唔好嬲啦，好冇？而家即係俾說話我聽啦。